呢邊又係我哋個客廳咁樣啊，咁咧就帶埋個生活陽台。咁呢個咧叫做係望翻側邊我哋一個公園仔啦啊。咁呢邊咧會中間呢個位咧可以做翻啲擺位，咁用翻啲位置啦啊。咁總價都係40萬，咁都可以見到我哋呢個5座，咁呢個咧全部都租俾人住緊喺度噶啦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卡神啊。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就喺緊我哋一個1+1商場啊。咁1+1咧大家應該都有了解，係我哋中山一個平價超市。咁開個地方咧，亦都係每個鎮區啊、市區啊人流最旺一個地方先話開我哋1+1啊。咁而家喺1+1附近咧，就係我身後呢個廣航匯咧一個公寓項目。佢係我哋呢個國企一個開發商會打走嘅，全部都係現樓嘅啊。咁佢係一個包租產品同埋自住產品兩種選擇，同埋平層以及複式咧都有得選擇嘅啊。咁佢係一個6厘7一個回報左右啦起步嘅啊。咁亦都係你可以自住，總價只需23萬9起步啊，租金每個月穩定，15號之前打俾你1350蚊起步嘅啊。咁高嗰啲咧1800蚊一個月啊，即簽下個月即生效噶啦啊。所以咧如果大家手頭有筆錢嘅20萬咧，想投資又唔知投資咩咧，咁可以將嗰筆資金望下呢一個項目啊。咁事不宜遲咧，跟住我哋鏡頭入去睇下先。好啊，咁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地圖。咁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中山嘅火炬開發區一個叫廣航匯一個項目嘅。咁我哋呢個項目咧就係由我哋嘅一個國企開發商會開發嘅啊。咁我哋開發商以前就係嗰啲中山港碼頭啦、小欖港嗰啲碼頭啦，最主要係做碼頭嘅。咁佢而家係做都有我哋呢啲住宅同埋公寓板塊啦啊。咁佢位置咧就喺我哋火炬一個比較核心個位置，就係我哋1+1一個附近嘅啊。咁1+1商場咧，咁其實就喺我哋中山嚟講，佢係一個平價一個商場嘅啊。咁咧佢係主要開嘅地方咧，各個市區同埋鎮區一個比較人流旺嘅地方咧，先會開我哋呢個1+1商場嘅啊。所以咧，我哋係一個1+1商場附近嘅。咁1+1商場隔離咧會有我哋一個百匯廣場啦。咁亦都係一個成熟一個商圈喺度啊。咁我哋行路過嘅咧都係500米個距離啫啊。咁除咗呢個咧，比較多香港街坊咧，即係諗住係點過嚟。咁其實咧，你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從我哋呢個會到我哋馬鞍道呢15分鐘，咁跟住會到深圳灣口岸咧，咁亦都係45分鐘左右一個車程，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嘅啊。咁如果唔揸車咧，如果話左旋嘅情況下咧，喺我哋中港城碼頭咧，咁就係60分鐘咧，就到我哋而家新個碼頭馬鞍島呢邊啊。咁新個碼頭咧，因為我哋以前舊碼頭咧喺呢個火炬呢邊，咁而家新碼頭喺馬鞍島嘅，咁而家有免費嘅巴士咧，直接從呢個附近咧，即係都係我哋項目附近咧有免費嘅巴士咧，直接坐翻新個碼頭呢邊啊。咁現時係現有嘅，所以左旋咧都比較方便嘅啊。咁我哋一個火炬開發區一個交新區，咁你唔臨係我哋個商業啦、醫療啊都係比較成熟嘅。咁如果話醫療嘅話，嗱呢度仲有個國丹一個醫院國丹中醫院咧，佢其實佢都可以用翻我哋啲社保等等呢啲噶。咁如果再遠少少咧，會有我哋啲一個火炬第6人民醫院咁亦都係一個3級醫院嘅啊。咁所以咧係有我哋啲醫療同埋我哋啲商業嘅。咁我哋呢個其實都緊住我哋呢個張家邊站
同埋火炬站，咁我哋就係5分鐘個車程。咁呢個係我哋個南中城際鐵路嘅，即係廣州18號線啦啊。咁所以咧，我哋到時揸車5分鐘到呢兩個站咧，咁亦都係坐翻地鐵上到我哋廣州個珠江新城呢邊嘅。咁如果係坐高鐵嘅情況下咧，我哋過去中山站咧係比較近嘅，咁亦都係8分鐘個車程啦。咁如果去中山北站咧，咁可能要遠少少，15分鐘個車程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而家目前嚟講嘅廣珠城軌咧，就係要上到我哋呢個廣州南再轉方呢個高鐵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咧，就大約要2個鐘左右嘅啊。咁到時喺2027年，我哋會有一個新馬高鐵途經我哋呢個中山北站，咁亦都係直接到呢邊嗱，1個站、2個站、3個站就到我哋深圳西嚟咁到時係有直接到我哋香港中呢個高鐵站所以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呢個項目咧，佢其實咧比較近住我哋呢個火炬一個政務中心嘅即係呢邊有個德中廣場啦，會有我哋啲銀行啦，有好多間啲銀行全部集中喺呢邊嘅，包括我哋啲管委會政府體育中心等等，全部都係我哋呢個片區，所以咧咁佢而家就有啲酒店咧有人流喺度咧，所以先會有啲波濤層層咁樣嘅咁事不宜遲，我哋會睇下我哋呢個沙盤先。好啦，咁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沙盤。咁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呢個1期一個樓下，就叫我哋港航華庭嘅，係一個純住宅項目，以前已經賣晒噶啦。咁而家我哋最主要賣嘅咧，就係我哋2期嘅。咁2期咧總共咧就有6棟嘅咁1、2、3棟咧就係我哋一個別墅產品，一個大面積嘅咁暫時未賣噶。咁我哋4座咧主要係以啲範圍所同埋我哋商業為主嘅。咁而家最主要賣緊咧就係我哋5座同埋6座嘅咁我哋重點咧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個5座啦。咁我哋5座咧總共咧就係12層高嘅，咁就係5梯29伙嘅咁而家1樓咧全部都係作為啲範圍所、健身房為主嘅，同埋我哋個遊湖大堂啦我哋而家賣緊咧最主要全部都係啲30平方一個面積一個平層產品嘅咁同大家介紹下。咁我哋而家2至5樓咧就係我哋一個窩廚酒店，一個託管一個產品，就唔可以自己住，一定係要託管嘅。咁總價嚟講咧23萬9左右一個總價。咁佢呢個咧就係每個月穩定收到1350蚊咁計落個回報咧就會到6厘7左右一個回報啦咁我哋6樓嚟講咧就係我哋一個自己住一個產品，咁可能會貴多1、2萬蚊一個總價啦。咁我哋亦都係有另外一個酒店會託管，就叫我哋珍品酒店嘅，就喺我哋7樓至8樓啦咁7至8樓嚟講咧，佢就有啲唔同咁我哋就係一個要加2萬9一個年包一個產品嘅咁但係咧佢係簽6年我哋下邊個窩廚酒店咧就係簽3年啫每個月15號之前俾一個租金嘅。咁我哋呢個珍品咧就係簽6年，前邊1、2年咧就係我哋1600蚊一個保底加埋分成。咁3、4年咧就係我哋一個1700蚊5、6年咧就係我哋一個1800蚊一個租金咁分成咧大約就係要分到500蚊所以咧總共一個租金咧7至8樓咧大約就係2000蚊一個租金回報嘅咁目前嚟講咧上邊嗰啲咧暫時仲未賣嘅咁個5座一個詳細咧就係咁樣嘅咁6座咧其實就係啲4米半層高一個公寓嘅，咁佢係買1層得2層啦，精裝交付即買即收咁佢1樓亦都係啲範圍所啦，咁佢係有2個一個戶型格局，
即係一個中間係空嘅一個廳啦，同埋兩個洗手間一個設計風格啦啊。咁以前咧就賣緊48萬一個總價左右，咁而家最新嘅嚟講咧，佢暫時咧就未出價錢，咁可能都會平翻幾萬蚊，即係都係40零萬左右一個總價啦啊。咁就係咁樣，我哋會睇我哋個示範單位先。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一個6座嘅3樓，睇翻我哋呢個實體樓。咁我哋就係40方一個4米半一個複式單位啊。咁入到咧，佢會一個用電一個廚房啊。咁呢個咧就唔可以用燃氣噶啦。咁呢邊會有一個洗手間咁樣。咁我哋就可以做翻2間房啊。咁佢一個呢個就係做一個 Y 字形，即係兩邊係房啊。咁中間係空嘅。咁呢度會有個餐台啦，咁呢邊係我哋個客廳咁樣啊，咁咧就帶埋個生活陽台，咁呢個咧佢就係望翻側邊我哋一個公園仔啦啊。咁好啦，我哋上2樓睇下，咁而家目前嚟講咧，佢呢個價錢嚟講咧，仲未出我哋一個複式一個價錢嘅啊。咁咧我哋參照翻之前一個價錢嚟講咧，就40零萬到啦啊，即係50萬唔使嘅，40零萬就可以噶啦啊。咁佢至於呢個咧就冇啲話包租噶啦啊，咁基本上就係自己住啦。咁我哋兩邊係房間咯。咁呢一個咧亦都係40方，只不過咧佢個設計個方式咧就唔同啊。咁啱先嗰個咧就係中間空嘅，咁呢個係通鋪。咁通鋪有咩好處咧？就係多咗一個洗手間，我哋係2個洗手間嘅啊。咁入到咧一樣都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咁呢邊係1樓一個洗手間，咁2樓咧會有一個透間，咁亦都會有翻一個洗手間嘅啊。咁喺1樓嚟講咧，設計個風格咧大差不差啊，咁都係一樣個設計嘅啊，只不過咧就加翻啲元素唔同啫。咁呢邊會望翻我哋一個別墅嘅。咁我哋上2樓一個休息區睇下先啊。咁啊，似呢個咧佢又唔做 Y 字形啦，啊咁佢全部從呢邊行啦。咁呢邊會係有2個房間加埋一個洗手間。咁當然啦，2樓洗手間肯定就係沖涼上洗手間用下啫啊。咁呢邊咧會中間呢個位咧啊，可以做翻啲衣櫃位，咁用翻啲位置啦啊。咁總價都係40零萬，咁2個裝修風格咧任你揀嘅啊。咁我哋全部都係現樓嘅。咁成個項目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咁而家咧我就喺我哋一個別墅同埋我哋啲公寓咧中間個位置㗎。咁亦都可以見到我哋嗱呢個5座，咁呢個咧全部都租俾人住緊喺度噶啦啊。咁我哋2至5樓咧就係我哋一個窩翠公寓咧一個產品嘅啊，1350蚊一個月個租金，每個月15號之前準時打俾你嘅啊。咁6樓自己住。7至8樓咧就係我哋嘅個真品酒店，1600蚊租金，前邊2年，跟住1700，最後2年咧就1800蚊嘅啊。咁但係咧佢要加翻29800一個嗰啲家私大禮包嘅啊。咁我哋1樓咧全部咧都大啲範圍數啦。咁樣一計落嚟咧23萬9，24萬啦啊。咁一個租金咧有1350咧，咁亦都係有6厘幾一個回報率，所以咧。好值得大家過嚟睇翻我哋啲實體樓啊，而且嘅話總價唔高啊，喺香港嚟講咧20零萬有6厘嘅回報咧真係抵噶啦。咁成個項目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咁如果大家
對呢個本有興趣嘅，歡迎大家留言評論私信我哋，我哋有免費嘅睇樓團咧，從香港過嚟實地考察嘅。咁我哋亦都係有啲佣金回贈咁樣啊，3萬蚊啊。咁今期視頻就到呢度結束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